灰姑嚟玩轉 New Year。點解冇嘅？搵點解冇嘅？咁點算好啊？哎呀，家姐你玩緊乜嘢啊？今年到農曆30號㗎。點會啊？家姐年年都有噶啦，你有冇揾清楚啊？等我揾下先。點解真係冇㗎？咁我點算好啊？我今次團年飯冇啦，我隻大鮑魚啊，我隻蒸斑啊，咁點算好啊？今次乜你哋唔知咩？今年農曆12月係小月，淨係得29日，我哋冇咗年30晚啊，咁所以團年飯呢都要喺年29個晚食咯。啊，不如你哋同我一齊去城堡食團年飯啦！咁去完城堡食團年飯，仲未夠12點，就可以去上頭炷香喎。其實子時一到咧就可以上頭炷香噶啦，即係過咗11點咧就已經係初一啦。我哋都知啦，掃地家姐啊，其實我唔知嘅。新嘅一年，新嘅開始，恭祝你親情、友情、愛情情情得意，官運財運、桃花運，運運